啲朋友玩三巴咧都遇到個問題，究竟我將啲信源係駁去條三巴度啊，定係信源駁落電視機度呢？咁嗱，兩個方法咧都得嘅，但係唔同嘅接駁方法咧就有唔同嘅考慮點。譬如話假設三巴掛牆嘅，咁其實如果最好嘅做法咧，應該都係先駁三巴先，因為如果你三巴掛牆啦，掛咗之後，其實你係好難再插啲線喺個三巴背脊。咁所以咧就先用晒三巴啲 input 咧，就會好啲，因為我哋仲剩翻一啲空嘅位可以喺個電視機度啊嘛。咁日後如果我哋加信源嘅話咧，就比較方便嘅。